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去到詩篇117篇。咁詩篇117篇咧好得意啊！如果大家睇咧，就係得2節嘅啫。咁亦都係全個詩篇裏邊咧最短嘅一篇詩篇。雖然我哋就嚟去到119咧，就係到最長嘅詩篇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先處理呢一個嘅117好短嘅詩篇。咁所以咧喺以往好多嘅抄本咧，有時咧就會將117咧就夾咗落去我哋上次講嘅116啦，又或者咧夾咗落去我下次講嘅118啦。咁但係咧，我諗其實117咧應該係雖然佢好短啊，咁但係咧佢應該咧係有一個即係值得我哋咧去仔細咁嚟到去睇一睇佢裏邊所講嘅嘢。咁啊當中咧亦都係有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咧係同大家去分享嘅。嗱117篇嗰度嘅係咁講法，佢話萬國啊，你哋當讚美耶和華。萬民啊，你哋都應當稱頌他，因為他向我們大施慈愛，耶和華嘅誠實咧傳到永遠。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咁我哋知道最後尾嗰句，你們要讚美耶和華咧，就係呢一系列嘅詩篇裏邊嘅一個標題句啦。我哋講係讚美哈利路亞嘅詩篇啊。嗱，咁呢個咧係好特別。點解特別咧？就係因為咧，佢一開始嘅時候講萬國同埋萬民，咁我哋咧好容易咧，就會將呢個詩篇咧變成一個咧，即係好似好普世啊！而家咧即係上主咧得勝啦，咁所以咧所有嘅萬國萬民咧都去到上主面前咧嚟到去敬拜嗱。但係咧，如果我哋睇清楚呢個詩篇咧，佢結構咧並不是這樣。佢話萬國萬民係要嚟到稱頌耶和華、讚美耶和華，原因係乜嘢？第2節講得好清楚，原因就係他向我們嗱，佢唔係向列國喎。係我們呢個咧係講個選民，係向我們咧大施慈愛，同埋耶和華嘅誠實咧係傳到永遠。即係話因為上帝喺選民嘅作為，以致咧萬國萬民咧都要嚟到去稱頌佢。呢個萬國萬民嘅稱頌咧，其實咧喺整個即係呢個詩篇系列嘅裏邊，呢個我哋哈利路亞嘅系列裏邊咧，一個逾越節嘅系列裏邊咧，其實都係講緊。特別如果我哋仲記得喺詩篇115裏邊咧，啲外邦人就喺度問緊：喂，你嘅上帝喺邊度啊？咁樣，所以咧呢度咧反而咧其實未必係講緊話萬國萬民都嚟到去歸向耶和華咁簡單，而係講緊萬國萬民到最後尾佢哋要承認，佢哋要敬拜呢位主，要稱頌呢位主，係因為上帝喺選民當中所做嘅事。咁選民當中做過啲咩事呢？咁其實咧又唔係一啲好宏偉嘅事，而係乜嘢？係講緊佢哋嘅被擄嘅事，講緊佢哋被擄然後回歸嘅事情所以咧係經歷咗一連串嘅苦難。佢哋喺呢個苦難嘅過程裏邊，就算選民自己都會問，係咪？大家仲記得嗰啲哀歌嘅詩篇會問我哋嘅上帝點解你沉默啊？我哋嘅上帝你究竟去咗邊啊？即係我哋都會問好多呢啲嘅問題。但係而家咧經歷咗一番嘅水火，連列邦列國都嚟到去讚美所以咧我哋好值得去睇翻第2節呢度講緊嘅話，因為上帝向我哋大施慈愛你嘅誠實咧係直到永遠。或者大家而家睇下熒光幕呢一個嘅經文，呢個經文咧係一段好有意思嘅經文，係出埃及記第34章第6節，就係講緊上帝喺雲中降臨宣告十誡嘅時候咧，佢第一宣告耶和華嘅名即係代表佢嘅屬性，然後耶和華就喺佢面前宣告呢句咧係對我哋嚟講好重要嘅經文。嗰個耶和華係乜嘢啊？係有憐憫有恩典嘅神，不輕易發怒，並且有豐盛嘅慈愛同埋誠實，為千萬人存留慈愛，赦免罪孽過犯同埋罪惡，萬不以有罪的為無罪，必追討他的罪，自父及子，直到3、4代。呢度講緊耶和華咧係會追討人嘅罪，直到3、4代。但係咧，相比起佢嘅憐憫，相比佢嘅恩典就係乜嘢？為千萬人存留慈愛，赦免罪孽。咁呢個咧係一個好重要，上帝自己嚟到去介紹佢自己。
大家如果睇到呢一個呢，就變咗你要留意，當上帝講緊嘅慈愛同埋誠實嘅時候，因為出埃及嘅呢段經文呢，好明顯係講緊個立約嘅關係，立約嘅關係。所以咧，如果我哋喺呢度咁樣嚟到去睇嘅時候，其實詩篇117篇嘅第2節，佢哋翻轉頭係睇翻個立約嘅關係。呢個約係上帝同佢嘅選民所立嘅，所以咧喺呢度就講緊上帝咧係忠於佢嗰個嘅約。而呢個慈愛嘅表達唔係我哋今日好似好羅曼蒂克所講嘅即係好溫馨好舒服冇錯，有時會有呢啲感覺，但個重點唔係呢啲溫馨，唔係呢啲舒服，唔係呢啲羅曼蒂克，唔係呢啲浪漫。重點係咩嘢？重點呢個慈愛彰顯嘅係佢守約施慈愛呢個係好重要所以咧，其實大家一定要去想一想。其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基督徒嘅生命，我哋點樣去體會上帝對我哋嘅愛啊？就係上帝守約，係忠信呢個誠實係講緊個忠信，講緊佢嘅忠信就係佢從來都唔會咧去反悔自己咧所立下嘅約。呢一點咧係好重要。我哋縱然自己會失信，我哋有時咧都會變面係嘛即係而家咧。即係喺香港或者喺我哋嘅社會裏邊咧，我哋見到好多突然變臉嘅事情。但係上帝唔會變，上帝係嗰位忠信嘅上帝，呢一個咧係好重要。所以詩人話乜嘢？我哋喺過去經歷咗上帝嘅拯救，亦都經歷咗上帝嘅管教然後我哋被擄，我哋咧失喪，我哋受苦。但係上帝仍然將餘民嚟到去贖回。喺呢個過程裏邊讓列邦睇到嘅係乜嘢？佢哋要屈膝嚟到去敬拜稱頌。所以弟兄姊妹，今天我哋要記得嘅就係周圍嘅人，佢哋因為我哋嘅緣故，佢哋會認識上帝。因為我哋嘅緣故，如果我哋都係一個忠信嘅人，我哋同上帝一齊喺呢個忠信嘅約裏邊連結嘅時候，我哋就讓周圍嘅人見到我哋嘅上帝係嗰位守約施慈愛嘅神，以致佢哋都願意嚟到去認識。佢哋之所以被吸引嚟到去敬拜，係因為我哋喺我哋身上邊睇到上帝呢一個守約慈愛同埋忠信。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咧係好值得你同我嚟到去思考。呢一段嘅詩篇好短，但係再一次問咗一個問題。就係我哋係咪淨係一個只求福、只求樂嘅信仰，而忘記咗無論我哋身處何境、身處何地，上帝嘅愛、上帝嘅約係永不改變。所以到最後尾想同大家分享一首嘅詩歌，大家而家咧喺熒光幕上面應該見到呢首歌嘅歌詞啦。呢首歌咧係我自己一首好中意嘅歌，就係你的信實廣大。嗰度講到話喺上帝裏邊冇轉動嘅影兒，係冇變臉嘅唔會改變嘅，每天都嚟到去施慈愛然後咧春夏秋冬四季有栽種收成，當然亦都有失收嘅時間。日月星辰時刻運轉不停呢個即係講緊春夏秋冬四時四季會改變，但係無論點，都係喺度講緊天父嘅豐盛、信實同埋慈愛，而最能夠體現嘅就係上主嘅赦免，係咪？喺我哋啱啱過咗嘅復活節我哋睇得到上帝點樣藉住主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上邊嚟到赦免我哋，然後嚟到去降下佢恩典。所以副歌話乜嘢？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清晨復清晨，更經歷新恩，每天都係新嘅恩典。我所需要用嘅，你恩手豐富預備，你的信實廣大顯在我身留意係我哋需用，唔係我哋嗰啲奢求，而係我哋需要嘅嘢。盼望呢一首嘅詩歌都能夠成為今日呢一個詩篇嘅一個總結。我哋總要記得上帝嘅信實係廣大，而我哋嘅生命就係彰顯上帝嘅信實同埋上帝嘅守約施慈愛。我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
讓我哋安靜嘅喺你面前，再一次思想你對我哋嘅愛。你嘅愛唔單單係流露喺一個擁抱，流露喺一個溫馨嘅時間。你嘅愛就喺我哋艱難困苦嘅時候，你話俾我哋聽，你永遠都唔會離開我哋。你係嗰位守約施慈愛嘅神，主要幫助我哋去認識你係嗰位忠信信實嘅主，以致我哋更加有把握嘅你去走呢條生命嘅窄路。多謝你咁樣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好，咁我哋今日嘅詩篇117篇咧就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咁咧就過咗復活節啦，我哋咧就迎向呢個嘅夏天。咁咧就無論喺英國或者喺香港，我哋咧都係有一個更加即係活力嘅生命。求主繼續嘅幫助我哋。好，今日嘅分享到呢度，拜拜。